大家好，我哋係 Cool，我係 Ava，我係 Bobo。我係 Vivian。咁呢位咧就係我哋嘅 Meta 史德燕小姐。恭喜晒多謝。我哋三個咧，其實而家各自咧參與緊一啲藝術教育啦，同埋藝術行政嘅一啲工作嘅。咁我哋三個其實喺讀大學嘅時候咧，已經係好熟噶啦，係啦。咁我哋咧一齊咧合作咧舉辦一啲社區藝術嘅一啲 project 啊，用一啲具互動性啦，同埋咧具感染力嘅一啲藝術作品咧，希望可以拉近人同人之間嘅關係，咁從而咧建立咗關係之後，再帶出一啲嘅正能量。而今次嘅 project 咧，我哋都唔例外啦。我哋希望咧提供一個叫做忘憂一天嘅一個旅程，咁啊入邊咧充滿咗一啲唔同嘅藝術作品啦，希望咧俾忙碌嘅都市人咧可以有一個休息嘅一個地方，俾佢哋咧重新出發。咁其實咧喺過去一年咧，我哋三個咧就相繼投入工作啦。咁雖然咧喺工作嘅時候咧，我哋可能會有一啲唔同嘅壓力啦。咁但係我哋亦都希望咧係繼續 keep 住個創作嘅。咁至於忘憂一天係點樣嚟咧？咁其實喺我哋出社會之後咧，可能會面對唔同人俾我哋嘅期望啦，一啲責任感啦，可能我哋嘅壓力啊，或者一啲負面嘅情緒會越嚟越多。咁更甚咧就係我哋過去一年咧，其實可能有啲社會運動啊，或者係疫情咧，令到我哋香港人咧都係非常之疲倦嘅。咁我哋好希望咧提供一個舒適嘅地方啊，雖然喺有限嘅空間入邊啦，咁但係好希望咧佢哋亦都可以喺呢個空間入邊係重新咧係去休息、去放鬆，然後經歷完呢一天之後咧再重新出發嘅。其實忘憂一天咧係分開3個嘅區域嘅，咁就由一開始清晨啦，你會進入一個咧好似一個夢境，亦都咧係一個雲朵嘅世界。佢個名咧就叫做夢之鄉。雲呢樣嘢咧其實係大自然啦，咁而且咧俾到我哋一種好舒服嘅感覺嘅。期望咧喺進入第一個情景嘅時候咧，大家可以用一種好舒適自在嘅一個心情咧去迎接之後嘅一個旅程。咁第二部分咧就係叫做彩色世界啦。咁其實呢一個嘅部分咧就係描繪關於人去為咗夢想而努力嘅過程嚟嘅。咁我哋咧都係以大自然為靈感，例如咧入面係有一條嘅飛魚啦，係滿載住夢想嘅飛魚船，佢咧就喺彩色嘅山谷嗰度咧穿插。咁我哋呢部分咧都加入咗俾大人啦同埋小朋友去玩嘅彈彈凳嘅。咁最後嚟到咧就係忘憂谷啦，佢係一個以果園為靈感嘅一個地方嚟嘅。咁佢代表咗咧就係付出咗努力收穫成果嘅一個地方啦。咁嚟到呢度亦都係一日入邊忙碌完啦，去到一個嘅夜晚上嘅休息時間啦。咁亦都係想大家嚟到呢一個地方係可以關注返自己同自己相處嘅時間，即係一個 me time 嘅。咁我哋由前期開會嘅工作啦，設計作品，然後就係揾 studio 揾展覽嘅場地啦，去到依家就專注做翻我哋嘅作品啦，然後同時間咧都做緊一啲 marketing 嘅工作去宣傳翻自己嘅。好開心咧！今次有機會咧做咕嚕咕嚕嘅 mentor 啦，咁喺裡面咧，我見到佢哋咧係好有熱誠啦，同埋佢哋勇於面對佢哋嘅困難。你唔好見佢哋咧3位咧好似好開心啊，好樂天啊，好似咧冇煩惱喎。其實咧，佢哋喺呢個計劃裡面咧，佢哋其實遇到困難嘅時候咧，佢哋都好認真嘅。尤其是咧，我同佢哋3個月嘅開會咧，面對困難嘅時候咧，佢哋都會嘗試去諗辦法啦。咁佢都會提出嘅。咁呢個我最欣賞，因為咧好多時啲人咧有陣時遇到困難咧都唔敢講嘅，驚尷尬啊，或者覺得自己冇能力啊。其實唔係嘅，反而咧佢哋勇於去講出嚟。咁我又諗到啲方法嘅時候咧，咁我又同佢一齊去面對。首先喺創作上面啦，咁我哋有好多好大諗頭嘅想法，好多 idea 去想做出嚟啦，但係就衝破唔到現實嘅一啲限制啦。咁呢個係我哋喺創作上面係面對緊嘅一個好大嘅困難嚟嘅。咁另外就係考慮到現實方面啦，譬如要揾場地啦，要諗下啲資金嘅問題點樣分配啦，然後就仲有一啲譬如我哋嘅工作時間啊，時間上面嘅分配都好重要嘅。不過我哋喺呢個過程入邊咧，都係一路咁樣學習緊咯。
咁其實咧，參與到呢一個計劃對我哋嚟講係一個好大嘅認同啦，同埋支持嚟嘅，因為可以俾到我哋有更大嘅信心，同我哋身邊嘅人去分享夢想啦。而且咧，當我哋見到身邊有唔同嘅隊伍一齊為住各自嘅夢想而努力嘅時候咧，對於我哋嚟講都係一個推動力同埋一個嘅力量嘅鼓勵嘅支持嚟嘅。現階段我哋11月咧就會有一個展覽嘅，咁嗰個展覽期就係1個禮拜左右啦，都希望大家可以嚟支持我哋嘅。咁完咗個展覽之後，我哋都希望可以做一啲小手作啊，或者小 product 嘅嘢，可以俾觀眾帶翻屋企。咁呢個亦都算係作品延伸嘅一個體驗咯。其實一開始知道佢哋嘅計劃嘅時候咧，其實我已經覺得佢哋好有 potential 㗎啦。咁好多嘢佢哋都好清晰嘅，咁只係佢哋未有機會去發揮出嚟咯。咁今次又係一個好好嘅機會俾佢哋發揮啦。咁裡面咧，譬如佢哋要兼顧嘅係市場問題啦，突然之間有啲問題出現嘅時候，點樣去解決啦？咁我都寄望佢哋咧唔好放棄啦，繼續去為藝術啊、為創作嗰方面去推廣啦。我對佢哋有100個信心，繼續努力。